好啦，大家，係啦，嗰四位啊，因為今日唔係年初一，今日年初六咧，同埋冇咁多人，我可以行花市。我今日會行花市，同埋係啊，我會行3個景點。OK？好啊，你記住買嘢畀我啊，同埋我啊。咁得啦，祝福你好玩啊！好啦，記住買畀我都係，我會行噶啦，OK？好啦，咁好啦。第一個地方，林村許願樹。好啦，好啦，係時候要差唔多掟你去棵樹啦。3、2、1，掉！哇，我掟得中啦，耶！呢啲係。
二個地方，旺角花園街。去完第三個地方旺角女人街之後買完啦，耶！好啦，大家，你哋四個，我買咗呢兩個喺林村度啊，等住60蚊，呢個40蚊，呢個20蚊。咁啊，呢個呢會送俾嗰兩隻比比熊，熊哥哥同埋熊妹妹。我送俾你㗎呢個，我送俾你㗎，我送俾你哋㗎，你哋 share 啊！哇，多謝啊！真係多謝啊！呢同埋呢隻馬送俾鹿哥哥同埋鹿妹妹一齊 share 啦。呢個送俾你哋㗎。哇，多謝啊！真係多謝啊！係啦，全部人有晒禮物噶啦，所以大家仲有，除咗呢個拼豆珠之外，呢個辣布布喺廈門買嘅，大陸廈門係18蚊人民幣，即係大約港幣20蚊。同埋呢兩隻呢，真係啦，旺角買喺旺角女人街嗰度買，一隻呢係20蚊，都係20蚊喎，好平喎，哇！係啦，買咗兩隻之後40蚊啦。恭喜發財！今日係年初7，下一段影片係保留 Pride Rail 港鐵市區線 Q 車。Gong Hei Fat Choi, today is the 7th day of Lunar New Year. The next video is hold Plarail MTR Urban Line Q train.